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和田紙料題材係鴛鴦。客人講呢種造型係叫戀手，我呢種狀態我唔識，即係大件嘅類似雙手盤嘅手把件。哇！而家揸起出嚟都好墜手。呢件好難影啊，兩個鴛鴦頭。嗱，呢個鴛鴦頭舐向呢面，呢個鴛鴦頭就舐返嚟呢面。本身嚿料呢，離遠啲睇呢，成個心形，所以做鴛鴦就好貼切咯。哇！呢個料太白啊，好難影，好難影，超級無敵難影。仲未磨得好好，但係呢件好靚，所以要影咗先。真係太白，睇唔到乜嘢，要睇實物啊！好似呢啲真係要睇實物。